嘅，好 Q 好得意嘅，同佢一齊玩都冇問題。呢啲你係走都走唔切嘅。想嚟真香港嗰啲鯊魚咧，多數嚟呢度產卵繁殖嘅，啲係成年嘅鯊魚嚟嘅。18年前咧呢邊就冇呢個網嘅。所以喺呢度試過咧，有啲人喺度游水，俾阿鯊魚食咗隻腳食咗隻手嘅。後期咧就 TVB 咧喺所有香港啲海邊咧加晒呢個金篤嘅一個視像俾佢影到12分鐘，12分鐘喺新聞嗰度播出嚟，12分鐘條鯊魚咧就岸邊嗰度慢慢游淺水嘅地方，而且佢產卵咧一定要揾淺水嘅地方產卵，所以咧佢就喺淺水嗰度游。以前啲人話有鯊魚，但係鯊魚點會游到岸邊嚟啊？淺水都唔怕嘅，淺水都會有鯊魚啦。即係如果產卵嘅位置咧，就會係游到淺水嘅地方。所以嗰陣時係電視嗰度播咗出嚟咧，政府就緊張啦。真係有鯊魚啦，確實係鯊魚嚟嘅。喺請咗啲澳洲嗰邊Australia 嗰邊啲捕鯊專家，嗰邊好多啲專家捉鯊魚嘅。2個禮拜，政府請佢嚟，包飲包食包住。2個禮拜，日日出去捉鯊魚。有啲記者又跟住出去影咁睇影唔影到捉鯊魚。點知2個禮拜咧，真係佢嚟度假，啲鯊魚都走晒。真係度假嘅啫，日日出去海度遊船河翻嚟。2個禮拜後，個專家都要走啦，翻咗去都唔夠1個禮拜幾日咋，鯊魚又翻嚟。但係呢次咧就俾香港呢啲水上人咧喺呢度落網嘅時候咧，網到一條咯。嗰條差唔多接近2米咁長，接近2米咁長嘅鯊魚，網到上嚟。網到上嚟，網唔到佢更加唔知幾多個。咩證據都有啦。香港政府咧就決定喺所有有救生員嘅，有救生員嗰啲沙灘咧，全部安裝晒呢個防鯊魚網。防鯊魚網。所以你見到有個黃色圈咧，安全啲嘅，喺圈入邊有啦。即係可以落得水咯。如果冇黃色圈嘅，就自己執生啦，小心啲咯。小心啲。通常每一年嘅4、5、6月咧，就比較多鯊魚嚟嘅。4、5、6呢3個月比較多啲。其他日子就唔係咁多。有時咧就唔淨止係鯊魚，鯨魚都嚟過。喺呢邊咧，我哋啲漁民水上人嗰啲疍家人都試過網到一條咧6米咁長嘅鯨魚，6米咁長。即係差唔多等於嗰啲鯨鯊嗰啲咁大條6米咁長。網到之後咧，就海洋公園派專家去檢查嗰條魚係好完整嘅，完全冇受傷嘅。但係海洋公園個水族館咧就冇嗰啲沖繩嗰啲咁大個館所以條鯨鯊咧即係咁6米咁長嘅放唔到落去。收尾就放生。點樣放生咧？又係咁樣拖翻佢出去，揾啲漁船拖佢出去，之後出邊深海嗰度放生。點解放咗之後3日後咧漂咗翻嚟，俾啲船打死咗漂咗翻嚟。嗰次咧就受到好多啲環保嘅嗰啲國際組織咧抨擊香港政府做得太差啦。即係你咁樣拖出拖入咧，條魚已經係受驚啦，所以佢迷失咗方向變咗咧香港呢邊有咁多船咧撞死咗，俾啲船打死咗。所以呢件事香港政府就真係做得唔係咁好。隔咗差唔多半年度咧，有一條更加大嘅鯊魚，鯨魚嗰條係鯨魚，叫座頭鯨，嗰條10米咁長，10米咁長嘅座頭鯨，嗰條又做咗明星，嗰2個禮拜嘅明星。去到邊咧？我哋啲船咧，啲直升機同埋啲水警保護佢嘅。跟住發現佢喺呢一區個水域嗰度活動咧，就專門水警喺度睇住啲船俾人。驚傷到佢喺啲座頭鯨咧，佢差唔多半個鐘咧就會出水面咧呼吸一次，噴水咁樣呼吸一次，所以去到邊影到嘅。所以日日個新聞咧都影住今日呢條鯨魚去到邊今日呢條鯨魚去到邊，所以好多啲團咧就租啲遊艇出去睇鯨魚嘅。但係咧都唔可以接近，唔可以太接近，啲水警喺度睇住嘅，唔可以太接近。2個禮拜後咧走咗，自己又走咗。先至放心。如果唔係喺香港又出咩事咧，就大件事10米咁長嗰啲係通常喺南極嗰啲地方極地嗰啲地方先至會即係嗰條應該係蕩失路，離咗隊通常一群每一隻離咗隊入咗香港個維港試過維港真係有
一頭游到另外一邊啲水警喺度護住，唔俾啲船行條鯨魚過咗先至俾啲船行翻所以嗰段時間都香港都好緊張啲人又好開心好多人都未見過鯨魚嘅，有啲就係企喺岸邊咧都可以望到，即係我都經過維港嗰陣時都可以見到呢條鯨魚10米咁長咁仲有一條嗰條係經典嗰條係俾人釣咗上嚟，嗰條唔係鯨魚嚟嘅，嗰條叫黃澳黃澳魚係黃花魚嘅老祖宗，黃花魚你哋嗰邊有冇黃花魚知唔知啲花膠係啲咩嚟㗎？花膠冇食你哋食燕窩多你哋嗰邊咁多燕窩唔使食花膠香港啲燕窩就好貴嘅所以啲人咧啲女士就食花膠，花膠咧就食得多咧，皮膚會有彈性、光澤所以咧我話食到花膠咧，好似食燕窩咁嘅，年輕睇落咧好似啲美魔女咁靚幾廿歲都睇落好似20零歲咁樣所以花膠咧係香港好多女士中意食嘅女士補身補身花膠就係黃花魚嘅嗰個標嚟嘅，魚標嚟嘅咁我哋有啲白花有啲黃花啦，睇下邊隻但係唔係隻魚都可以做嗰個黃澳咧係黃花魚嘅老祖宗嗰條黃澳魚有幾長咧？一個人咁高一個人咁長，差唔多米七左右啦，1.7米度5尺幾咯，5尺幾咁長重量咧係80公斤，80 kg 點樣嚟咧？就嗰次咧就我哋好多香港人中意釣魚咁有個女人咧，中年女人，佢又租架艇出去釣俾佢咁樣釣咗條魚上嚟佢唔知係黃澳嚟嘅，呢啲係魚中之神有啲水上人咧喺海度幾廿年都未見過呢種魚嘅好大條80 kg 咁釣咗上嚟，哇差唔多成個艇咁長點算嗰個都拗晒頭，哇咁大條魚都拎唔到翻去㗎啦！個船家識貨即係用2萬蚊同佢買2萬 ，OK 啦，影咗張相，佢就瞓喺個地下同條魚一齊影張相，一樣咁長咁大條魚，嗰張相都登到報紙㗎，登過報紙我個船家用2萬蚊同佢買咗之後咧，馬上轉手。嗰個船家識嗰啲做海鮮嗰啲酒樓呢打一隻海鮮酒樓，有啲哇聽到呢種魚即係有啲識貨㗎，唔係個個唔識貨㗎嘛，識貨嗰啲就知係寶嚟嘅。用咗40萬同佢買，個船家發咗達一買一轉都冇幾多日已經係賺咗30幾萬但係都唔係賺得最多個酒樓咧，佢又識嗰啲大陸嗰啲土豪嗰啲大款即係啲暴發戶食到冇嘢食，專門揀嗰啲咧冇得食佢去食嘅多錢都肯食嘅，用200萬食咗條魚，200萬食咗呢條黃澳魚收尾咧登晒報紙嘅，原來呢條黃澳魚咧即係記載即係佢係魚中之神，單佢嗰個花膠嗰個魚標咧做咗花膠之後咧，嗰個魚標都值40萬，淨係嗰個魚標值40萬成身都係寶嚟嘅都係寶嚟嘅所以咧嗰條魚係即係都200萬過咗龍但係咧都值過8萬，嗰條魚都值過8萬嗰陣時啲人話嗰啲魚咧就每一條出嚟最少都係一對一箱咁樣出嚟。哇！呢個講得出嚟咧，哇幾多人去嗰度釣魚喺青馬大橋下低嗰度嗰啲水流比較急啲嘅所以咧嗰陣時哇好多艇，日日都幾十架艇喺嗰度釣魚但係冇人釣到啦，冇人再釣到，係釣到一條嗰陣時嗰段時間嘅一個熱話啦即係釣到條咁嘅神魚香港呢邊所以香港都幾多呢啲呢啲好嘢經過嘅呢個福地嚟㗎嘛香港係福地嚟即係之前都試過啲團啲咩團海豚又係幾十條海豚喺維港嗰度咁樣過維港呢度過又係，但係佢哋好整齊，冇蕩失，即係個列隊，即係個隊形好整齊咁好快咁就過咗維港又係登咗報紙先知即係好快就過咗咯，登完報紙過有相影咗出嚟所以香港呢邊咧就真係唔錯咯，好似我哋成日打風咧但係都好安全嘅即係好少話好大型嘅天災啦呢度好少嘅呢邊係冇地震所以你啲樓咧起到好高冇地震就算咧有時喺附近
喺附近咧，喺廣東嗰邊咧有地震咧，但係震到嚟香港都係好輕微咯。即係好似你感覺喺個貨車你旁邊行過咁樣，微震下咁啫。即係所以啲樓咧起到好高都冇問題啊。咁呢個旁邊就跑馬地嗬，咁跑馬地都好多啲明星喺度住喎。好似我哋前面嗰一排咧叫做禮頓山啊，禮頓山咧就有一個叫做秋官啊，鄭少秋，識唔識啊？秋官啊，以前肥肥個老公就住喺禮頓山，唔平啊！呢啲一間都係過千萬嘅。禮頓山呢啲單位都係一個單位落嚟都係1000幾2000萬。以前新馬仔新馬師曾未死嘅時候咧，喺跑馬地都係有間係成座啊！即係佢嗰陣時嗰個年代咧，嗰啲人買屋咧就唔係買一個單位，買一個號碼嘅。一個號碼咧真係成座買落嚟，唔係好高嘅，嗰個好似10層左右，10層高嘅啫。但係10層都依家都好值錢。所以收尾佢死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個物業咧都值唔知幾多億嘅，唔知幾多億嘅，收尾咪爭產咯，嗰啲仔女同佢老婆爭產，爭到大家都反晒面，啲仔女唔認阿媽，阿媽又唔認仔女咁樣，收尾啱啱冇幾耐之前先破冰，因為佢個女小慧小慧咧生咗仔喎，之後咧就同佢媽媽和好翻，翻嚟湊孫咯。翻嚟湊孫所以有 BB 都係一個幾好嘅有時都可以化解好多嘢。但係嗰棟樓嘅物業咧，即係個業權業權咧啲仔女係佔90%㗎嘛。佢個洪金梅咧，即係新馬仔嘅老婆咧，就佔10%。咁嗰時鬧到好僵嘅時候咧，佢都好絕佢將個10%咧捐咗俾東華三院，捐咗出嚟變咗嗰棟樓係唔買得。買唔到除非東華三院你哋捐咗出嚟嗰啲冇得賣嘅，一個業權喺度即係收租可以收到租但係咧賣就賣唔到啲仔女想賣都唔賣得如果唔夠十足嘅業權。嗰陣時係啲仔女想賣想賣咗之後分身家分家佢黃金梅就唔同意啦，即係嗰個新馬仔個老婆唔同意分。所以嗰陣時就嘈得好緊，登晒報紙脫離關係咁樣話，即係講到